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一家親，獨木舟之旅。Peppa 一家嚟到呢度玩獨木舟。你好啊，兔小姐，我哋想租一艘獨木舟玩一日啊。好啊，呢艘係你哋㗎啦。你哋一定要着救生衣喎。呢對船長就俾家長嘅。唔該晒。玩得開心啲啦。夠鐘翻嚟嗰陣，我會通知你哋㗎啦。要爬向邊邊啊？去邊邊都可以。係咁，我哋去嗰邊啦。真係好好玩啊！哦，我哋都冇喐過。咪就係咯，真係好難啊！咁係因為你哋唔係順住條河嘅水流去爬啊嘛，不如試下爬去另一邊啦。咁好啦。哇，咁好好多啊！順住水流去，果然容易爬好多啊！玩得開心啲啦！ Peppa 一家終於正式開始獨木舟之旅。我哋就當呢條係雨林嘅河流啦。而我哋就係第一批發現呢度走嚟探險嘅動物啦。咁我哋會唔會見到野生動物㗎？梗係會啦，佢哋全部都係野生同兇猛嘅動物嚟㗎。係鴨太太啊！真係好想知道呢條河仲有幾多危險嘅生物喺度生活啊！呢度會唔會有鱷魚喺度呢？我哋又唔係真係喺雨林，所以應該就唔會見到啦。哦，你哋幾好啊嘛？呢位係鱷魚太太。哦，你好啊！你哋玩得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我都係啊，我嚟呢度游水嘅。太好啦！拜拜！拜拜！你哋睇下河兩邊嘅植物生得幾靚。冇錯啊，不如我哋上岸探索下呢片森林啊！我希望可以見到獅子啊！我諗我哋應該冇可能見到。你哋好，呢位係獅子先生。我喺度野餐啊，你哋會唔會想一齊啊？我有好多靚生果，仲有好大碗嘅沙律添。哦，我中意啊！冇錯啊，沙律，佢係最好嘅午餐。獅子先生中意野餐，大家都中意野餐。係啦，你哋喺河度爬獨木舟？係啊，我哋仲喺度探險添啊！冇得彈啊！你會中意河嘅下半段㗎，因為真係好刺激㗎。我中意刺激啊！拜拜！拜拜啦！我喺度諗緊頭先獅子先生講嘅下半段到底會有幾刺激嘅。小心唔好撞到啲石啊，爹哋！唔使擔心喎，媽咪，只係一嚿好細嘅石仔啫，睇下，好少意思啫嘛。好多石啊，爹哋！河流嘅速度越嚟越快。好，大家一定要捉實啊！小心啊！就快到啦！哇，我哋冇事啦！真係好好玩啊！再嚟，再嚟！好啊，咁刺激，我都想感受多一次啊！再嚟！我覺得如果冇咁嘅必要嘅，我就點都唔會再翻去嗰條咁嘅急流。呢啲係咩聲啊？係時候要翻嚟啦！哦，夠鐘要還獨木舟啦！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有必要再經過嗰條急流。準備好未啊，媽咪？準備好，係咁出發呀！要逆流爬獨木舟真係好難啊！我哋真係行得好慢啊！又係我啊，需唔需要幫手推啊？需要啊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我哋翻嚟啦！好犀利喎！點解你哋唔使用船槳去爬都翻到嚟嘅？你好啊，原來係鱷魚太太啊！你點會突然出現㗎？對唔住啊，兔小姐，頭先係我幫佢哋推嘅。係啊，真係唔該晒你啊，鱷魚太太。你實在太客氣啦！今次呢個獨木舟之旅係全世界最好嘅。Peppa 中意獨木舟之旅，大家都中意獨木舟之旅。